咁樣啦，咁就即係世界性周圍睇下啦。咁而咧嗱，阿金正恩咧呢個咧，即係北韓嘅事咧，絕對係一個世界性嘅話題啦。好啦，咁我哋講到呢度咁啊，浩明哥，你有啲咩睇法咧？大家要睇翻時間線嘅。其實佢呢個咁嘅喺我嘅角度嚟睇咧，佢放棄統一北、統一南韓，而啱啱個時間線就係侵嚟緊會訪華。咁其實佢某程度，我會覺得佢係咪會用呢樣嘢嚟令到特朗普有機會過去北韓同佢傾偈咧，或者做個秘密會面咧，釋出善意咧？大家嗯拭目以待啦。嚟緊可能佢阿侵嚟緊會訪華啦，今日講咗啦。講完話之後，佢會順便去咗去北韓咧。既然你北嗯韓都釋出善意啦，仲有如果阿侵去，佢會唔會帶埋日本去？嗯會唔會四方會面？北嗯韓、南韓、美國 and 日本嗯，and 日本就飛俄羅斯啊，飛起俄羅斯。嗯如果係咁樣嘅局勢嘅話咧，咁你可以當呢張係投名狀。但係如果係淨係如果阿侵淨係阿侵過去嘅話咧，你可以當呢張係呢個試水釋放善意進行溝通嘅第一步。兩個 嗯 situation 唔同，兩個 situation 嗯兩個，因為其實北韓如果佢放棄統一南韓，咁即係佢冇乜藉口再射導彈，咁嗯相對嚟講間接令南韓同埋日本嘅水域，即係北海啦，我哋叫做或者係北海啦，個水域嘅係嗯航道係安全嘅，航道嗯起碼安全。咁呢樣嗯呢樣去，因為你大家知道由北韓飛去日本啊，無論空運又好，嗯航運又好，係好近嘅事嚟嘅啫。航空距離講一個零鐘嘅啫，船我諗都係嗯兩三滴嘅事嘅啫，好近嘅事。咁嗯其實係變相減輕咗日本同南韓嘅軍事壓力，嗯軍事壓力係啦。咁其實大家又要記得喎，喺航道嚟講，如果我如果我可以保持呢個航道嗰個海域係安全嘅話，咁即係日本無論日本又好，南韓又好，佢嘅貨船可以直出太平洋噶咯喎，經關島嗰邊去日本西岸噶咯喎，去美國西岸噶咯喎，係啊，去嗯美國西岸噶咯噃。咁又咁啊嗯咁啊，相對嚟講喺經濟上嚟講，對呢個國家係有利嘅，係有利嘅。嗯甚至乎嗰航道呢一段航道係安全嘅。咁嗯你由呢個中國就上北極線，我講過啦，嗯6至9嗰個航道，北極嚟緊嘅新北極線，由嗰度出，跟住去俄羅斯，再落翻歐洲，就相對安全嘅，相對安全嗯係啦。咁其實我哋可以用幾方面再去睇咯，政治同埋經濟。咧都要係即係溫故知新啊，都要知道下咧嚇，喂，究竟呢個北韓係點嘅環境咧咁樣？嗯講緊咧就喺呢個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啦，咁日本投降啦嚇，咁跟住個二戰啊結束啦，係咪？因為抌咗嗯個小男孩嘅核嗯彈落去呢個日本，咁跟住日本咧就即係正式簽署投降啦。咁之後咧嚇就朝鮮咧就分為咧就由美國同埋蘇聯兩個戰勝國咧嚟到去喺個三八線咧就劃地而治啊。嗯，咁而咧呢段嘅時間係即係好早啦，1945年你都未出世啦，浩明哥。咁梗係所以咧明啦。成件事咧去到後尾咧，咁啊大家一定係可能比較陌生覺得，因為咁耐歷史係咪？咁而嗱喺咁嘅環境之下咧，咁跟住咧嗱一分為二啦。咁結果咧嚇第一嘅書記，咁因為係蘇聯嘅北韓啦，蘇聯召嘅北韓啦，咁佢誒行呢個共產制度。咁啊，國家主席啊，即係叫書記啦。咁第一書記係邊個咧？咁就係呢個金家，就係第一代金家人。呢個就嗯叫金日成。嗯金日成咧就係成為呢個委員長。咁佢就係成為咧呢個北韓啊嘅臨時人民委員會最高行政機關負責人。咁而咧及後咧就直情咧就個委員會咧就由臨時改咗做至高人民委員會。跟住咧就開始進行咧。同步啊，其實同中國一樣嚇，土地改革。嗯嗱，咁跟住咧，透過呢個人民議會嘅會議啦，就推出咗咧呢個咧
朝鮮民主人民共和國嘅憲法啊。跟住咧，佢亦都產生咗自己嘅議會啦。咁當然啦，嗰啲議會你都明㗎啦，其實咧都係佢老人家督入去嘅啫。咁嗯而咧喺呢個時候咧，咁佢哋唔叫自己做朝鮮喎，佢叫自己做大韓民國，因為佢哋堅稱嗯咧，佢哋係呢個韓國嘅正統。咁嗯並且咧，之後啦，佢就叫佢哋呢個咧係朝鮮嘅乜嘢啊？民主主義人民共和國。佢哋話佢哋係行呢個民主，同埋係呢個叫做話嚇，即係有高度自治嘅一個地方啦。咁但係大家當然知道啦，朝鮮就係世界上其中一個好長時間係認為最封禁啦、最禁閉啦。啲人民係即係受到最高嘅監管啦，跟住係最多嘅叫做話唔公平嘅事情啦，最資源最缺乏啦等等嘅地方嚟啦嚇，就同佢個名係完全唔同嘅。好啦，咁跟住點呢？咁跟住講緊呢，去到即係50年代啦，後期啦。咁其實呢，佢係亦都係試過啊，係越過三八線呢，就對呢個韓國呢係進行一啲嘅進攻嘅。咁啊，亦都呢，及後呢就知道啦。咁而呢一個呢，即係話地而分險到後尾呢，就大家好熟悉呢嗰種嘅韓戰啊。咁而韓戰呢，當時呢就係呢個嚇，就係呢個毛主席喎。毛嗯主席咧就係去指揮啦。咁大家知道咧，其實就即係呢件事好慘嘅，因為我哋就喪失咗一位嘅未來嘅棟梁啦，國家領導人嘅嚇。咁嗯就係因為阿毛主席個仔咧，就喺呢個事件入邊咧，就即係因公殉職啊。咁啊，即係而家新版本咧嘅詮釋咧，就話佢係咧即係涉探呢個嘅軍情，跟住出事。但係坊間版本同埋舊版嘅全稱咧就話佢係入廚房度炒咗個炒飯，所以咧就俾呢個可惡嘅美帝啊，就掟咗呢個導彈落去啦，笨 L 咁就炸咗啦，係咪？好嗯啦，咁而成件事點咧咁樣？咁而咧嗱，經過韓戰啊之後咧，跟住咧，喂，大家咧就重新咧又將嗰個即係嗰條線又定翻喺呢個三八線度啦。嗱，韓戰我哋今日唔會多講嘅，因為我哋今日咧其實係要即係我哋從古到今咧，我哋談古論今咧就要講翻而家朝鮮嗰單嘢啊嘛。嗱，咁跟住去到咧後尾咧，咁啊即係呢個金日成啦咁樣，咁啊跟住咧就當時咧。就金日成咁啊，交棒咯喎，咁交俾邊個咧？嗱，咁佢哋咧就好尊崇一樣嘢啊！佢哋講咧就係咧，佢哋係神聖嘅，即係佢哋嘅金家啊，金家人係嗯神聖嘅。咁佢哋咧係作為點解佢係去領導呢個嘅即係叫做話北韓咧咁樣？因為係天嘅旨意。咁而咧佢哋堅稱佢哋係正統啊，呢個咧即係個血脈啊係最正統嗯嘅咁樣。咁於是咧嚇，咁啊跟住咧就即係金日成咁啊統治咗咧呢個北韓啊，都即係好耐時間啦。咁啊去到咧後尾佢82歲咧就過身喎。咁於是咧就喺呢個時候啊，就交到呢個第二代領導人啊。咁係邊個咧？就係呢個金正日手上啦。咁金嗯正日咧嗱交到佢手上之後咧，咁啊即刻面臨緊呢件事，因為其實嗰個背景係乜嘢啦？嗰個背景其實佢就喺蘇聯解體之後啊。咁蘇聯解體之後咧，咁其實咧就當然啦。咁解體之後咧，嗰個嘅貿易啊同埋支援咧就係即係急劇減少啦，係咪？咁而嗯嗰段時間咧，亦都咧大家知道咗啊，佢就係即係變咗係蘇聯最即係最撐最支持，就變咗就唔係啊，就係邊個咧？就係中國。嗯所以嗰段時間咧就係同中國建交咧係即係即係最大規模啊，亦都係嗰段時間咧係叫做中國咧其中一個嘅代理人啦，叫做話咧係好多時咧會係即係某程度上係成為中國嘅叫做話一啲芙蓉啊，嘅都唔算附庸嘅，因為佢係堅稱佢哋係有自己高度自治權，佢哋有自己朝貢貨幣，有自己嘢。國啊，朝貢國啊，佢都冇嘢供過去㗎啦。即係簡單啲講咧，我哋應該用呢個和聯性嘅睇法咧，佢係中國條僆咯，講得白啲。咁而咧嗱，咁跟住點啊？咁跟住嗱，跟住嗰段時間咧，其實咧即係佢一直啦，同呢個即係南韓咧，其實對峙咁，但係嗰段時間咧，其實南韓就亂到七彩嘅，因為嗯，嗰段時間咧就有好多單嗰啲南韓啊嗰啲民變啊，如果你睇過咧學生運一套嘅動啊，電影嘅咧。
嗯係啦，就即係嗱，咁而咧嗱，你睇過咧，你就知道咧嗰個嘅歷史背景係點噶啦。咁跟住咧，我哋今日唔講南韓字，咁我哋要講咧就喺佢呢個二代領導人啦。咁即係呢個啦，就係佢老豆咯。咁而講緊咧嗱，呢一個咧，即係叫做話金正日嘅即係時代啦嚇。咁其實佢又面臨嘅開頭咧，咁啊面臨咩事咧？佢面臨就係咧即係嗰個叫做話饑荒啊。咁係嗯咧，其實咧佢饑荒佢係餓死好多人嘅。嗱，咁而咧佢其實咧金正日咧係捱咗好長時間。咁佢捱過咗饑荒之後咧，咁佢就同全個國家講啦，就係我哋而家咧要進行一個要強國啊。即係就話我哋要邁向呢個咧，就成為強國啦。咁於是咧嗰陣時咧，你就發覺啦，咦，其實北韓咧就開始有啲嘅轉變啊，由極度封禁咧，就演變成咧，因為金正日咧本身咧都係一個咧，其實佢同阿那伊夫咧有少少相似嘅一個人嚟嘅。嗯哼，嗱，個重點咧，例如咧佢好中意電影嘅喎，你知唔知啊？咁所以咧佢係堅我聽過，持自己拍，我知啊，佢堅持自己拍電影嘅喎。咁同埋佢係導演啦，佢中意可樂。係啊，佢係電影啦，佢係編劇啦。咁基本上咧，嗯哼，咁即係我諗佢一個奇才啦。佢係一個被呢個叫做話係政治耽誤嘅一個電影導演啦。咁佢咧就其實就喺佢旗下咧，咁即係個文化方面啦，就有一個飛躍嘅表現啦。咁而其實咧，佢亦都係咧係呢樣嘢，亦都係即係而家咧嘅第三代領導人咧，金正恩咧，其實咧某程度上咧都係受到佢當時啟發嘅。因為咧佢就好至於將佢啲仔女咧又送晒出去即係西方國家、嗯歐洲度留學。咁而咧當時咧呢個金正恩咧同埋佢個妹啊金與正咧就送到去呢個勞力士嘅生產地啊瑞嗯，士。隨嗰度咧係時係啊。負責留學嘅。咁並且咧留學時期嘅金正恩 B 咧就唔係個肥 B 嚟嘅喎，係一個瘦仔。並且咧當時咧佢就話佢嘅身體素質係唔好啊。咁就打籃球咧就嗰啲體育嘅運動咧就好低分。咁佢亦都咧係一個就曾幾何時一個好純樸啦、好天真嘅一個男仔啦。從邊方面咧？12歲時候咧，呢個金正恩咧，佢佢要嘅生日禮物係乜嘢咧？佢希望咧可以獲得一條牛仔褲啊！嗯佢希望可以食一餐麥當勞啊！嗯，呢個係十冇錯。二歲金正一嘅願望。咁但係喂，其實點解會咁㗎？喂，你作為金家，你哋唔係成個國家窮，但係你哋係好富貴，窮奢極侈嘅咩？嗱，因為咧，其實即係金正恩咧，其實佢唔係一開波就 set 咗係佢上位嘅。係啊，嗱，其實一開波咧就係佢阿哥上位啊。咁係啦。而開頭甚至乎咧，佢帶住佢出嚟咧，去同嗰啲嘅譬如官員啊嗰啲去打招呼啊，同人民揮手咧，都係佢阿哥。嗱，嗯金正恩咧，其實有一段時間咧，就係一個最唔受重視，甚至乎顯得有啲卑微嘅一個 B 嚟嘅。嗯喺嗰段時間咧，佢個妹咧，即係我最中意嗰個美腿嗯金與正，嗯就唔係啦，反而因為佢阿媽就好中意佢嘅，而佢老豆都好中意佢嘅，所以某程度上咧，佢就即係佢得到嘅資源，佢嘅成長條件咧係幸福過金正恩嘅。但係咧呢個妹咧就好中意阿哥嘅，好中意金正恩啊。所以其嗯，實咧，佢哋兩個嘅即係哇咁 friend 啊，咁親密咧，係咪去到咁後期先係咧？唔係㗎，佢哋 teenager 嘅時候咧已經係咁㗎啦。嗱，你要嗯知道啊，咁而咧及後咧咁啊點咧咁樣？嗱，咁而嗰陣時咧，金正日咧其實咧就其中一樣嘢咧，咁你知道佢同賴英好似啊，就係乜嘢？佢有好多個情人嘅喎。我呢樣唔知喎。係啊，即係好中意溝女嘅嚇。嗯咁啊，等陣先啊，聽眾講嘢，佢話咩？金肥仔金同樂文好老友啊，一陣間慢慢講好冇？咁啊，金公子少食平常嘅快餐。唔係啊，因為嗰陣時咧，金正恩咧，其實就亦都唔係只佢係一個叫做話係接棒人嘅。唔係太子啊。佢基本上咧就唔係太子得嚟咧。第一，佢冇人理佢；第二嗯咧，佢嘅性格咧，佢細個時候咧都係比較咧係卑微啲啊。你會發現咧，我同出面有啲台嘅主持咧，
去睇一個事情或者睇一個國家，睇一個領導人呢，好多時我會研究佢唔同時期，再去嗯，睇點解會有今日嘅佢。因為成件事呢，你一定要咁樣你先立體睇到一個人㗎。嗯，你總唔能夠以佢而家呢一刻做啲乜，你就去斷定佢係點㗎？你咁樣咪太片面咯。你一定係有故事啊嘛，係咪啊？係啊，即係我哋個台，係啊，我哋個台除咗我哋係感情台，我哋都要 sell 故事嘛，我哋係講故事台嚟㗎嘛。咁所以呢，嗱，其中一樣嘢，佢嗰段期間呢，大家要了解，佢係由一個呢叫做話唔係太子，但係後期因緣際會，再加埋佢個妹，佢個妹係即係被視為咧，佢嘅爹哋嘅視為佢係好意頭嘅。咁但嗯，係當然啦，傳男唔傳女啦。咁所以去到後尾就改變咗咧，就俾呢個 B 啊，金 B 啊，金正恩咧就上位啦。咁而佢老豆咧就即係60幾歲啊過身啦。咁啊，於是嗰段時間咧，咁佢亦都係即係比較早嘅時間上位啦。咁佢當時咧就接任呢個最高領導人啦，Supreme Leader，犀唔犀利啊？柯嗯，柏文咁啊，咁啊進行呢個，哇！即係接任呢個最高領導人喎，博派領袖啊嘛。咁佢最緊要咧嚇，佢係點啊？佢成長咧，第一佢學識咗咧，佢喺西方社會嗰度生存，知道西方文化，熟知西方嘅思維，並且因為佢細個咧，佢係由呢個咧叫做話係旁支側擊變到奄正，佢有嗯，過呢個落差錯落咧，所以咧其實咧，我覺得就係引致到佢而家點解佢個思維係可以擴達，甚至乎可以去到咧，直情今日咧，其實咧佢咁樣宣佈咧，話放棄呢個南北韓嘅統一啊，呢啲事咧，你知唔知啊？其實咧嚴格嚟講咧，喂，你對唔住祖宗噶喎，係。如果以你咁中國人嘅思維樣講啊！就係因為呢個係乜嘢啊？呢個係你阿祖宗爺、你教法老豆嚟㗎嘛，呢個係去堅持咗成世人嘅祖宗家法，而你係啊，係堂而皇之地推倒。嗯，嗱，其實呢樣嘢呢，亦都要同你講，因為其實呢，金正恩呢，一開頭會咁天真啦，咁清純啦，一個咁可愛嘅 B 嚇，笨手笨腳，生日係想要條牛仔褲，想要食一餐麥當勞，食個巨無霸嘅 B。去到後期經歷咁多嘅事，去到上位，大家記得啦，佢喺機場嗰度暗殺佢嘅兄弟。嗯，其實咧，佢嗰個心路歷程咧係轉變得好大。其實與此同時咧，轉變嘅唔止佢，亦都係包括邊個？佢個妹。嗯，嗱，呢個重點嚟㗎。喂，因為點解啊？佢個妹咧，其實喺細個就係一個叫做話掌上明珠啦、公主啦、老豆錫阿媽錫啦嘅情況，但係佢就見到嗰啲現實啊、權真啊，同埋我覺得佢嘅思想係好受佢阿哥金正恩嘅影響，嗯，正常啊，所以結果呢，佢兩姊妹啊，即係叫喂佢，即係佢佢兄妹啊，兩兄妹啊，都加入咗呢個 dark side 啊，好似星球大戰咁樣講呢，披起件黑袍，做咗黑武士嗰派。嗱，其實嗱呢個你必須要清楚，佢而家係點啊？你要覺得喂金正恩而家同你講放棄統一南韓喎，哇呢個仲唔係光明面？喂呢個擺明天行者啦，唔係，你要知道佢上位以至佢一直做嘅手法，全部事都係用一個呢，我哋叫星球大戰嗰啲叫西施啊，即係黑武士啊，佢師傅嗯，啊，即係嗰啲呢黑色嘅處理方式嚟㗎。因係啊，為點解啊？個暗殺係冇停過啦，跟住咧明殺都冇停過啊嘛。分係，別係乜嘢啊？最犀利嘅有犬缺，養一啲窮兇極惡嘅狗，跟住咧去將人撕成碎片。咁呢樣嘢咧就唔再係佢獨創啦嚇，因為我哋講過啦，呢個新 K 園區都有嘅。第二炮決，炮決啦，用高射炮啊，唔係打飛機啊，係攞嚟打人嚇。嗯，咁啊高射炮之外咧，仲有導彈決啦嚇，攞導彈即係叫做話咧係嗰啲即係叫做話係一啲類似集束彈嗰啲係比較小型嘅，跟住嘅導彈咧係射穿個人啦。佢係設計咗好多唔同嘅死法，佢同埋咧佢係比佢嘅爸爸係殘忍100倍嘅。點解咧？嗯，
佢好中意咧公開行刑喎。即係突然之間嗱，喂約晒啦，阿浩明哥、阿朗哥咁啊約晒一班人啦，喂叫埋又我哋抽幾個啦抽牛尾啊嘛，可以藏不住啊嚇係咪啊？跟住抽幾個啦咁樣什麼阿 Johnny 啊咁我哋一齊食嘢啦嘛，跟住突然之間無端端反面，跟住牛尾啱出嚟啊，跟住點啊？綁住佢處決，佢係咁樣嘅喎，你知唔知啊？嗯嗱，包括佢處決咗邊個咧？犀利啦，就係佢嘅姑丈嗯，張成澤。係啦，嗱，其實咧佢係好殘忍嘅，因為咧你諗下，喂佢呢個嘅姑丈係佢即係佢爸爸好器重，亦都佢爸爸去提攜，由讀書時期就係讀佢哋即係叫做嘅名牌大學啦，跟住接受好多嘅重要部門嘅訓練出任嗰個重要部門情報部以至入面嘅所謂係即係國防部長等等嘅職位都做過晒㗎啦。咁其實咧佢亦都係咧掌握好多嘅核心嘅，因為佢係出任經濟部長一個咁嘅人喺佢爸爸嘅時候係真係掌上明珠級嘅人，去到佢呢度，去到佢大個喺佢羽翼豐滿嘅時候咧點就將佢處決啦，炮決啦。嗯嗯，咁但係喺佢嘅上位，其實佢亦都係得到呢一位嘅人嘅支持嘅喎。大所以家有冇熟？其實咧大家有冇熟？喺佢你問咗講埋先，繼續講埋先。喺佢咧開頭咧，即係喺佢呢個歷程咧，所以喺佢開頭咧，佢係非常器重即係呢位嘅姑丈嘅。阿浩明哥，你嗯，想講咩？你講。我想話大家個古仔似唔似雍正啊？嗯似唔似雍正啊？雍正就係咁樣噶，處決咗邊個？佢又係佢舅父龍科邦，佢亦都係之嗯前唔係本身唔係皇子繼承人嚟嘅，用佢嘅方法上位用嗯，佢嘅方法上位，大家係咪都好似係歷史大家不停循環。文進繼續啊，我就係補充下就好似呢個即係雍正定康熙就處決呢個多隆係咪？啊，即係鰲拜國啊，康熙鳌拜鰲係係拜，跟住偉大人係咪？係啊，好啦，咁我哋翻嚟啦，我哋唔好講韋小寶字啦我哋翻嚟啦咁嗱，其實咧阿 Kia 咧就提出啦，我頭先咧就講錯咗，唔係爆決，係犬決嗯就係咧，即係攞啲可愛嘅窩窩咧，將佢四分五裂咁呢樣嘢咧，就我哋早兩日黃標嗰時候咧，就園區咧係講過嘅。咁其實而家就呢個就唔係淨係金仔專享噶啦，園區又都用呢樣招式咁好可怕其實。即係話你諗下，真係呢樣嘢，我覺得係唔止係虐待人都係約束噶，我覺得。咁好啦，係啊，咁而咧嗱，其實咧你要知道咧，佢嘅上位咧。其實又唔係話一帆風順嘅喎，因為第一原先嘅其實係點咧？除咗佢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人係有呢個血脈噶嘛。除咗佢除咗佢個妹之外咧，你發覺咧，佢係將佢嘅兄弟咧都係暗殺死咗啊！如果兄弟係長時間住喺澳門嗯，嗱咁好啦所以咧好啦，嗱你要知道咧，其實咧嗱佢即係佢兩個兄弟啦，一個叫金正男，一個叫金鐵男。咁嗯其實咧而家即係另外一個咧就幫佢做緊事嘅咁就即係嗰個處死咗啦。咁另外一個幫佢做緊事嘅，咁而係相當低調啦。咁而且咧，其實佢上位咧，佢開頭咧，其實佢就係去到肅清啲舊部佢係出現咗好多次咧，係即係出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去處決啲人啦，甚至乎咧係公開，首先好似張成澤咁樣。去到係攞啲窩窩處決佢之前其實今日我哋唔擺片因為即係我費事又紅又黃即係我唔想大陸，咁樣搞法搞唔掂，咁樣咧處決佢之前咧，其實係首先將佢哋嘅國家嘅經濟部長同埋佢嗰個叫做話張成澤嘅第一二把嘅叫做話左右手咧，都係咁樣處置，佢仲要係殺人誅心。佢係邀約呢個即係姑丈一家人嚟睇，跟住突然之間就喺佢哋面前去將佢嗰個嘅即係咁熟嘅手下去咁樣處決。嗯
並且咧佢做事係做到好盡嘅，佢係即係殺人係要斬草要除根啊！嗱，因為據聞咧即係佢處決嘅官員咧，嗰啲嘅小朋友咧都俾佢搞掂埋㗎啦，哦，甚至乎抄家嚟，係可能咧即係係啊，即係抄家甚至乎抄咧就家滅族。係、如果唔係上咗天堂咧，都係咧永遠係即係抌喺個監獄入面㗎啦。嗱，嗯其實你哋發覺咧呢一個嘅即係叫監禁咧，過往咧其實咧喺佢阿爺嘅時代咧都有，例如打擊政敵啦，例如打擊嗰啲叫做話反對佢嘅人啦，甚至乎啲暗殺佢嘅人啦。但係其實佢老豆嘅時候咧和平咗好多㗎啦，因為佢已經大權已定啊，佢已經嗯掃除咗好多威脅，亦都好多即係冇乜人會冒犯佢哋啊。所以咧，其實佢老豆相對個用刑咧係冇佢咁狠嘅。嗯咁而咧有一段長時間你發覺，其實即係假如啦，阿平時有秦剛啦，佢嚟計咧，佢就擁有佢個妹啊。嗯，係啊。佢個妹就係同佢做乜嘢咧？第一，負責佢近身嘅保鏢嘅事務，嗯甚至乎成立咗一隊全女班嘅女兵去保護佢嚇。咁啊，據聞呢啲嘅女兵咧，精挑細選嘅，唔單止係即係啲新手啊，用槍械啊、啲暗器啊嗰啲犀利啦。據聞就身材同樣貌都係好 top 嘅。咁甚至嗯嗯乎咧，即係佢就係我相信佢可能係世界上都好少有啊，係一啲嘅即係叫做同呢啲嘅即係近身嘅女保鏢咧係有呢個肉體關係啊。咁嗯而咧呢樣嘢就我覺得真係比較少有啦。咁而你發覺咧，其實佢亦都係即係佢有個正規老婆啊。咁啊個老婆咧就係一個咧嚇睇落去咧係人畜無害啦，跟住另外咧又係同呢個咧英國嘅海賊王妃一樣啊，係即係做過一啲咧教小朋友嘅事業嘅喎。跟住嗯嗯咧又個樣睇落咧好和善嘅喎，睇落去咧係完全似一個鄰家嘅大姐姐，好嗯，慈祥嘅。嗱咁，但係其實事實上係咪咁樣嘅咧？咁樣咁其實據聞咧就唔係嘅，佢太太咧睇落去係好慈祥，但係原來咧已經係處死過好多同佢有染嘅人，誒係即係派出自己嘅暗殺隊走去處決咗嗰啲做嘢。嘅嗯，女嘅。咁好啦，咁如果你咁樣嘅話，喂，咁你應該同個先生嘅感情就好差係嘛？但係唔係喎，金仔就好中意佢老婆。就算佢要佢懟冧啲嚇，即係所謂同佢瞓過又好嚇，即係同佢有啲曖昧感情嘅叫情人啦嚇，女朋友仔啊或者叫嗰啲叫咩啊二奶啊，佢由佢懟，因為佢嗯好中意佢太太，佢覺嗯哼，得冇所謂。嗱，其實呢樣嘢咧誒，某程度上咧，你會覺得就係乜嘢啊？誒，如果咧你以咧即係嗰一種我哋見男女關係嚟計咧。金正恩係個渣男嚟嘅，佢係可以係擁有一個女人之後完全放棄，甚至乎將個女人推去送死都得嘅人嚟嘅。嗯。但係如嗱，果大家點解？從嗯皇帝角度睇，有第二樣嘢喎，即係從皇室嗯角度睇有第二樣嘢喎。角度睇嘢嗯喎。如果嗯從皇室角度睇，呢個女人佢老婆掌管後宮，生殺大權，你冇得 at 佢嘅喎。係啊。嗯。時代唔同，唔可以照級，但係嗰個情景就好相似。林仲繼嗱，續。因為有一件事咧就咁嘅。嗱，據傳當時有一個17歲，一個咧就彈琴好叻嘅一個人啦嚇。嗯咁跟住呢個人咧就即係好得到金仔嘅賞識啊！因為好快咧就即係又令到佢榮華富貴啦，咁啊屋企人咧就生活係良好啦，有肉食啦，有雪糕食啦，咁跟住咧咁啊好多時咧都會帶住佢出去其他國事訪問啊，另外咧甚至乎係即係好愛錫呢個17歲嘅女仔，愛錫到點嗯咧？就喺呢個即係叫首都平壤啊，就起咗一個咧就音樂學院咧，就送俾佢，就叫佢出任呢個音樂學院嘅校長喎。咁哦而咧，去到咁擺到明啊，呢個就係佢即係特別上心嘅一個
嘅女孩子啦。咁甚至嗯乎咧有一段時間咧，佢就話咧，佢即係佢對外咧，佢啲官員都知嘅。佢夜晚咧，佢瞓唔着覺咧，話係咪就係話要揾個美女嚟啊嚇，同佢搞嘢啊，跳豔舞啊？其實咧，可能對佢嚟講咧，呢啲都已經滿足唔到啊。佢要嘅係呢個女仔咧，係點啊？彈琴俾佢聽。嗯，咁佢就會喺個女仔彈琴咧，佢就攞張梳化定點啊，坐喺隔離就喺度瞓覺。嗱，靈魂嚟㗎，咁而其靈魂實其伴侶嚟㗎。實呢一個咁即係講緊咧，除咗蘇眉之外咧，亦都係跟出跟入咧，就應該係床上都滿足佢唔少噶啦。咁而一個嗯咁嘅人存在咧，其實就當然係招致到佢太太嘅妒忌啦。咁嗰段時間咧，佢太太都唔為意啊。佢個妹啊，即係我最中意嗰個金宇正啊，嗯我將呢件事咧同佢老婆講喎。咁結果點咧？結果佢老婆加埋個妹咧，就聯手咧就處決咗呢個嘅17歲嘅女仔同埋佢成家。咁而咧金正恩知道咗之後咧，咁啊據聞就好嬲，好嬲就好大聲屌柒佢個妹啫，嗯就完全係冇話佢個老婆一句，嗯嗯甚至乎仲可以咧係嗱，其實做大事係點咧？嗱，呢個帝王學嘅一種啊。呢又同佢講，我話你個二奶俾我搞正咗咯，轉頭點啊？嘿，講埋衰嘢就，喂，老婆老婆打邊爐打邊爐。嗯金仔係個咁嘅人嚟嘅。嗯，嗱，呢啲嘢咧，一般以往我哋節目係咪冇講過啊？冇。嗱，因為以前我就唔會同大家講得咁深入嘅。咁但係而家咧，我哋有時咧，你會去睇一個人，再觀察佢思維，再知道點樣有件咁嘅事。所以今日咧，你見到呢個係可唔可以話係帝王術嘅一種咧？何明哥，唔知帝王學，唔淨知咁頭咁多，直情係呢個皇室學啊！嗯皇室諗嘢，皇室諗嘢同我哋諗嘢唔同嘅，就係呢個係東方皇室學，嗯東方皇室學。嗯即係你見到金仔嘅態度，其實係嗯我點玩都得，老婆得一個。因為喺中國嘅帝王學嚟講咧，大家唔好以為皇后冇權啦，皇后理論上個權力係同皇帝一樣嘅，所以佢哋有個詞叫敵體。咩叫敵體啊？唔係敵人啊，係同等啊，係同等啊。不過呢一個主外，一個主內，一個主外，一個主內。咁如果作為後宮係佢話晒事嘅，佢要 keep 住個穩定，佢 keep 住個後宮穩定。兩個任務啦，第一個穩定，第二 keep 住後宮嘅血脈純正，即係等防止啲妃子出去搞三搞四，就妃子搞三搞四。咁所以呢個係兩大任務啦，兩大任務啦。同埋第三就 keep 住個後宮唔可以同外臣，即係外邊嘅大臣有過分勾連，係過分勾連。呢個係皇后嘅任務嚟嘅，子孫昌盛，承繼血脈純正，管理後宮，防止內外溝通，防止內外。